已經3個星期啦，都仲未破到呢單疑案啊！好啦，帶佢嚟。Yes sir。咪住先，你話佢唔嚟聽係咩意思啊？話你知啊，而家所有細路已經嚟晒我屋企啦，佢哋個個都不知幾心急，等緊仙女公主出現啊！係，走開啊！聽住啊，我唔要你退錢，我淨係要一個仙女公主啊！當我求下你啦，做下好心啦，幫手啦！你好嘢啊，老細，我祝你生意興隆啊！你摧毀咗啲細路嘅夢想啊！到底仙女公主幾時嚟啊？佢隨時都會到噶啦。好嘢！頂住先啦。魔術表演啊！好啦，咪住，好啦，魔術表演到此為止啊！咪住，聽唔聽到啊？呢啲好似係仙女公主用魔法閃婚嗰陣嘅聲喎。係仙女公主啊，佢嚟緊啦！睇下。小朋友，我就係犀利仙女公主嚟啦！我係咁多位公主之中最犀利嗰個，好勁嘅！我今日嚟嘅目的係要同壽星女玲玲慶祝生日，我祝你生日快樂啊！點解公主咁肥嘅？係因為喺公主間屋入邊有好多糖，同埋當我俾人放飛機嘅時候，我會搏晒命食嘢啊！咁點解？好啦，食生日蛋糕啦！多謝仙女公主，你係最好嘅仙女公主嚟㗎。好多謝你嘅讚賞啊，小朋友！犀利哥，我知係你。為咗其他細路，我自唔拆穿你。不過係犀利哥，你真係個搞氣氛嘅高手啊！係你啊，朱莉啊！係啦，我都知咁走過嚟係有啲唐突嘅，但係我個 friend 秀娜佢最近得咗拖，唔知你有冇興趣同佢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對亂舞哨牙鬥雞眼冇興趣嘅噃。秀娜佢份人好玩得㗎，佢唔止中意唱 K，仲拍咗咁多酒，飯都有興趣。你唔好俾佢外表呃到你啊！咪講少啦，總之我冇興趣嘅，對你個 friend 同你都冇興趣嘅。OK，咁唔好理秀娜住啊，咁我表妹達達咧？唔使啊！哦，係啦，我有個 friend 最近佢老公過咗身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住試嚟走啲垃圾啫。乾淨晒。品種分明。炮哥，
跑哥唔好啊！你喺度屙，你會醃死我啲花噶。你屙去肺紋嗰邊啦，屙大篤啲。咁就怪啦。犀利哥嚇，唔係啊，唔關我事啊。 ，Hi，我係 AVR 嘅露露特務啊。哦，oops，咁嘅，你要跟我翻總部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你講呢隻先。你應該要喺每次使用武器之後嗌出嗰件武器嘅名噶嘛。等我嚟示範啦。電暈李神交。哦，效果好好喎。 又會咁重嘅，真係。